各位美城苑嘅業主，我係業主立案法團嘅主席。我今日咧就借住喺呢個大眾嘅空間度咧，就向大家宣佈一下咧，有關於我哋美城苑實施呢一個單車規管呢個制度呢一件事幹嘅。因為喺呢件事裏邊咧，係有啲業主咧，佢有一個嘅睇法，亦都唔係好理解到點解我哋需要做一個係單車嘅規管呢？又或者點解會喺呢個規管上邊又會實施呢個收費呢？嗱，喺呢件事幹裏邊呢，我係逐一咁樣向大家交代一下嘅。其實喺日前呢，亦都有一個業主呢，佢透過法團嘅電郵呢，係詢問法團有關呢方面嘅事件。咁我亦都喺呢度呢，係略略咁樣講一講。呢位業主佢問法團係啲乜嘢嘢啦？嗱，呢位業主呢，佢就咁樣問嘅。佢話對於法團呢，係發出呢個單車要交呢個年費呢，而且係每戶只可以放一架單車呢個新證呢，佢係感覺到呢係好唔滿意嘅。佢話睇到管理處喺電梯裏邊發出嘅通告呢，原意係想防止呢個非本院嘅人將個單車放喺我哋屋苑。如果係唔係我哋屋苑嘅單車呢，就會收起噶啦。但係佢到管理處詳細詢問之下呢，先有發現原來業主係要以抽籤嘅方式，而且係以每年150蚊嚟到換取翻個車位嘅。呢位業主就咁講，佢話咁多年嚟，佢話原來嗰啲單車位唔係我哋屋苑裏邊一個公眾嘅設施嚟嘅咩？點解要好似租車位咁嘅方法嚟到換取翻佢呢？咁佢要法團嚟到去答覆佢嘅。嗱，其實法團呢，喺個電郵已經係答覆咗佢噶啦。咁剛才我頭先讀出呢位業主佢呢個問題呢，我相信亦都係有好大部分嘅業主佢都有同樣一個諗法嘅，因為呢個好正常，因為佢係冇參與到整個屋苑裏邊嘅事務嘅時候呢，只係從一個個別嘅冰山一角去睇問題，當然亦都係會咁樣睇出呢件事幹出嚟嘅。嗱，不過呢，咁我就答咗呢一個業主嘅問題，我喺呢度亦都係順便向大家交代一下啦。嗱，呢位業主佢就話啦，佢話對於要交呢一個150蚊嚟換取呢個車位，佢係唔滿意嘅。嗱，其實呢，我哋喺制定呢個政策嘅時候呢，我哋係都有諗過係收費啊，定係唔收費嘅。嗱，首先我唔講收費呢件事先，我首先同大家講講點解會制定呢一個單車嘅規管先。其實啦，我哋接任咗法團以來，我哋都係不斷咁，亦都有收到唔同嘅業主有唔同嘅意見，對於我哋屋苑而家擺放單車嘅呢件事，亦都有好大部分嘅業主話俾我哋聽，想希望我哋咧真係能夠有效咁嚟到去規管我哋屋苑嘅單車，因為佢哋發覺佢哋想用單車位嚟到泊單車嘅時候，見到好多個單車原來好多泊咗喺度係唔喐嘅。甚至乎有一啲單車呢，封晒塵啊，係冇用到啊，但係佢就因為擺咗喺度嚟到去霸佔咗好多嘅車位。而呢一個係一個事實嚟喎，因為我哋喺每3個月去清理單車位嘅時候呢，都係有100幾十架嘅單車根本上係冇用嘅。嗱，因為我哋叫佢哋清理單車啦，你哋應該要將啲單車攞翻屋企，等我哋清理咗佢先啦。咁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就會將啲單車扣起噶啦。嗱，竟然間咧係冇人理會啲單車扣起嘅噃，甚至乎扣起咗啲單車咧都冇人去領翻嘅，每一次都係咁啊！嗱，喺咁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就懷疑嗰啲業戶佢只係貪圖個方便，或者佢買咗個單車翻嚟，初頭就係興高采烈，但係一段時間裏邊咧個單車就愛嚟擺放嘅啫。嗱，咁就對於嗰啲真正係有需要喺我哋屋苑用單車嘅人咧，係造成不便啦。咁因為佢冇位泊啊嘛。咁佢咪將啲單車泊到喺停泊以外啦，又或者咧將啲單車咧四圍咁泊啦。嗱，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其實係一個唔理想嘅。所以咧，我哋都收到好多呢一方面嘅資料，要求法團咧去制定一個規管嘅制度。就喺呢個大前提之下咧，我哋就係已經去研究咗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嚟到制定今次呢一個規管嘅制度啦。喺呢個規管制度裏邊，其中一樣嘢就係話收錢或者係唔收錢啦。我哋經過研究，
我哋確定一定係需要收錢。嗱，點解呢？咁因為我哋美城苑有2200幾戶，當然就唔會2200幾戶嘅業戶都係有單車，又或者係2200幾戶嘅業戶嘅單車都需要擺出嚟啦，因為根本上冇可能。第二，因為呢，我哋需要規管呢啲單車嘅時候，我哋必須要動用到我哋屋苑嘅資源。嗱，我哋屋苑嘅資源係來源於我哋所有業主嘅交嘅管理費嚟嘅噃。喺公平嘅原則情況底下，如果用出嚟嘅公帑唔係用翻喺全體嘅業戶嘅身上，又或者唔係全體業戶係有權去使用嘅時候呢，呢啲公帑必須要用得公平。因為而家我哋動用到啲公帑嚟到去設計呢一次嘅單車嘅規管行為呢，只係部分嘅人嚟到享用嘅啫，大部分嘅人係冇享用到嘅。所以我哋唔想將大部分人嘅公帑嚟到補貼呢一小部分人所享用到嘅嘢。嗱，喺咁嘅情況底下，用者自負呢一個原則係絕對係公平嘅。再講啊，一年150蚊，其實一個好輕微嘅數目嚟嘅啫。如果嗰個業主佢真係有需要用嘅時候，佢係唔會計較呢150蚊喺一年360日裏邊平均嚟到計算，一日得幾多錢呢？另外一個問題就嚟啦，有個業主又問你，因為有抽籤啊嘛，咁如果我個單車抽唔到，咁我冇得擺咯，咁我點辦啊？嗱，遊戲規則呢，必定要定。如果我哋個屋苑裏邊係足以係滿足晒所有使用單車嘅人，呢件呢當然係最美滿嘅一件事啦。10個吊桶得6、7個蓋嘅情況底下，你點可能滿足晒呢？所以必定要制定一種遊戲規則出嚟咯。呢種遊戲規則就係抽籤啊！嗱，抽籤已經係最公平噶啦。抽到你固然你開心啦，抽唔到你冇法子啦。當然你就要自己去考慮嚟到點樣去收藏你嘅單車。嗱，呢個係必然嘅。如果唔係咁，我又唔需要制定規則啦。如果係咁嘅話，冇嗰個規章制度嘅話，你嘅單車可以放邊個位置都仲得嘅情況底下，咁就談唔上今次有一個規管單車擺放嘅制度啦。同一道理，有啲人去申請一啲私家車位，同樣需要抽籤噶。如果嗰個位置係好多車需要用嘅時候，唔能夠滿足晒所有嘅汽車嘅停泊嘅時候，佢同樣需要抽籤啊。嗱，所以呢個係唔奇怪嘅。另外，有啲人就話：喂，你有冇理由收錢啊？因為頭先你所講就話公平制度，但係我覺得唔係咯，因為我咁多年都唔使收錢，你而家要收錢，始終我都覺得係有問題。有呢啲問題嘅業戶，我希望佢哋能夠理解一下。就喺翻我哋美城苑有一個私家車嘅停車場，佢同樣係收費啊，所以呢，收費係合理嘅。另外有個業主就問到啦，佢話：嗱，咁你收咗我錢，如果我個單車唔見咗，你咪負責賠先，因為你收得我錢噃。咁你有責任去看管我單車，如果我單車唔見咗，你係咪賠俾我啊？嗱，喺呢度我同樣話翻俾嗰啲業主聽啦，收唔收得你哋錢，你哋嘅單車泊得喺美城苑，作為管理公司，作為法團，其實都係有責任去做好管理嘅行為嘅。我哋去做好呢個管理行為，唔係隻眼唔係放喺收唔收錢嘅問題上邊。至於收唔收錢，或者收咗錢係咪需要到去承擔同埋負責喺你唔見咗個單車嘅責任呢？我呢樣嘢可以好肯定答你係 no， 唔係嘅。簡單舉個例子話俾你聽，美城苑嘅私家車停車場同樣要交費，但係如果佢個車係失竊咗嘅話，停車場點會賠償俾你呢？失竊係一種刑事嘅行為。如果你哋嘅單車泊喺美城苑而唔見咗，法團或者係管理公司，佢會徵詢你個意見係咪報警，因為呢個已經係一個刑事嘅行為嚟噶啦。如果你係願意去報警嘅，
管理公司會協助你去報警，亦都會協助警方去調查。因為我哋呢制定咗呢一個制度嘅情況底下，我哋加強咗嗰個閉路電視嘅監察，警方可以要求管理處係要求去管理處提供呢一方面嘅錄影帶嘅資料，希望去破案捉到呢啲咁嘅盜竊嘅賊。至於賠償嗰方面呢，對唔住，法團同埋管理公司並非保險公司，所以佢係冇可能係賠償嘅。至於你係咪有權利去申請賠償？有嘅，因為如果係失竊咗嘅話，而又可以揾到嗰個偷竊者嘅時候，又定咗罪嘅情況底下，你可以從民事索償嘅程序向對方要求賠償嘅。咁我希望我呢一個解答呢，係俾喺呢方面有疑慮嘅業戶呢，係一個答案啦。最終我亦都係最後我話俾大家聽，法團去制定任何嘅政策都唔會係備受所有業戶嘅認同嘅，任何嘅事情都冇完美，任何嘅政策都唔可以話係完善嘅。只要你係制定嘅政策實施一段時間嘅時候呢，你去做一個檢討，睇下有乜嘢嘅地方係需要嚟到提升呢，有咩地方係需要改善呢？嗱，呢啲呢就反為係法團制定政策裏邊應要考慮嘅問題。因為如果你唔去行出第一步，永遠嗰個屋苑呢係冇改變嘅，係冇改善嘅。作為一個法團，如果佢唔係尸位素餐，如果佢唔係只係想話成日都係話沽名釣譽，掛住一個法團嘅名譽，掛住一個法團委員嘅名義，蕭規曹隨咁樣去墨守成規，屋苑係唔會好起上嚟㗎。法團要好嘅話，就要有承擔，法團嘅委員就要有承擔呢個責任，就要有俾人鬧嘅嗰種嘅胸襟。我哋呢個法團經常俾人鬧嘅，但係唔緊要，路遙知馬力，日久見人心。我經常都係勸勉我哋所有嘅委員，無需要擔心，因為我哋所做嘅任何一樣嘢係對得住自己嘅子孫同後代，因為我哋好多嘅業戶嘅子孫同後代繼續係住喺美城苑。當然我喺度祝福佢哋，希望佢哋能夠係話買到好多新嘅樓宇嚟到去將來俾佢哋嘅自己嘅子孫嚟到享用啦。但係我哋住喺美城苑都已經有27年啦，咁希望呢，我哋大家同心共力去做好我哋美城苑嘅工作。我喺呢度順便亦都呼籲，真正如果真係關心屋苑嘅業戶，佢有好多問題嘅業戶，我希望佢參與法團嘅工作，嚟到為大家共同努力搞好美城苑。多謝大家。